而家听紧嘅系三藩市中文网上电台 Open Sky Radio。以下内容并不代表本台立场，纯属嘉宾主持个人意见。集合海外力量，改变旧有景象，由人民力量三藩市湾区后援会、Open Sky Radio、香港人网以及 My Radio 共同联播海外同盟之金山起义正式开始。大家好，我是 Open Sky Radio 的主持 Theo。 今天很开心请到很多位朋友上来做一个 show。 我们这几位网友都是来自个三藩市湾区人民力量后援会的网友来的，大家自我介绍先啦。我是 Andy。 我是阿德。我是 Tony。 好，我是 Rex。 我是 Victor。 好，大家听都应该是在香港来的啦。咁啊，大家應該都知道一樣嘢，就話啱啱香港區區議會選舉結完咗啦。咁啊，啱啱今日新聞啊，曾蔭權就喺夏威夷同胡錦濤致見，就胡錦濤拍爛手掌話呢個選舉成功喎。咁其實想問一問大家一樣嘢先，究竟習慣咗嘅嘢係咪可以接受嘅咧？得講先。呢個係主觀價值和實際理論兩個分別。你的主觀價值你習慣了，你可當然是可以接受的那樣東西，因為是你自己主觀價值，你接受已經習慣了，成了自然的了。但是那樣東西是不是真的一個現實的價值呢？其實就未必。不可以說你習慣了某一些東西而那樣東西就是可以接受。 你只可以這樣說，你習慣了可以接受，但那樣東西是不是真的一個真實的東西呢？其實未必。好啦，那聽完阿德說的，那其他你又對於這個 statement 又有什麼看法呢？Tony 啊。 我覺得是或者這樣說啦，譬如咁講，你習慣咗喺美國要揸車，大部分時間要揸車。因為揸慣車嘅人，佢好習慣揸車，無論佢點樣塞車都好，佢都會好習慣，好 enjoy。但係你叫佢坐巴士，佢會接受唔到咯。啱啊！咁呢個係一個好現實嘅例證，就係話你習慣咗嘅嘢，你係就會自然接受噶啦。叫你第啲你唔習慣嘅，你係唔會接受嘅。咁但係，咁就變成係咪真係搭巴士唔可行呢？冇可能㗎喎。其實而家全世界係奉行緊呢個大眾交通工具去節省呢個燃油嘛。咁如果基於呢個前提底下，其實我哋應該係接受搭交通工具㗎喎，唔應該去接受自己揸車㗎喎，係咪先？咁但好似美國又唔會咁講喎。係啦，美國就唔會係咁囉。咁咪變成習慣咗嘅嘢你係可以接受，但係嗰樣嘢係咪真理呢？嗰樣嘢未必係真理。嗱，咁我想分清楚，究竟佢系你接受咗，只系一样事件你接受咗，而你冇去选择到去判断嗰件事情系唔系真实，佢未必系真实噶。咁系要你自己用自己嘅思考去谂下，究竟系咪嗰件事系你值得相信嘅嘢咯？喂，咁我想问大家啦，咁既然香港个区选都完咗啦，咁其实个结果出嚟，建制派系大胜噶，咁其实个结果系咪可系一个可接受嘅结果咧？大家有咩感觉呢？即系我觉得系合唔合理嘅问题咯。即系你习惯咗一样嘢嘅时候咧，未必嗰样嘢咧系合理嘅咯。而今次个区选嗰个结果咧，即系正正反映咗大部分人都会都会习惯咗佢平时嘅生活咧，即系一般传媒啊或者各種不同的即是你接收到的訊息呢，令你覺得你是習慣了一樣東西，而那樣東西未必真的 是接受得到，即是不是一個合理 的事情。咁啊 ,Andy 呢有什麼意見呢？即是我覺得呢那個選舉呢，啲人呢就是我對我來說呢，那個區議員
咧，就應該係代表嗰個社區係為政府嗰啲政策去反映嘅，即係有啲似人民力量想傳達嘅信息咁樣咯。即係唔係話蛇齋餅種啊嗰啲咁嘅嘢咯。唯一香港嘅，我話覺得遺憾嘅。啲選民成日話地區工作好重要啊！地區工作好重要，咩叫地區工作啫？唔通就係因為佢哋接受咗蛇齋餅，即係佢哋習慣咗有蛇齋餅種，所以就可以接受蛇齋餅種係一個理所當然嘅嘢。接受咗蛇齋餅種啦，我咪投你一票咯。即係你諗下啦，如果係淨係派蛇齋餅種嘅，你贏嗰個區議員嗰個議席嘅，就係攞佢政府嗰啲派俾你派俾區議員嗰啲錢。是搞蛇齋餅種的嘛，那你民建聯贏那些位置都大把錢的啦，所以為什麼民建聯始終是有一個優勢在這裡，而我們民主派尤其是人民力量根本就是沒有那些位置，根本就即是你沒有那些錢，那些有那些本錢去派，是的，即是你說你要搞十年地區工作都好，始終都係要好多本錢落去咯。而民建聯嘅真係水喉嘅，真係猛咁揈咯。淨係但係其他啲民主，尤其是人民力量，真係冇啊。哇！咁即係你咁講，其實個 conclusion 即係有個 conclusion 就話，其實香港人都係唔中意新嘅嘢啦，係咪咁講？我就覺得啲即係佢哋就覺得冇問題咯，但係我啊真係覺得好失望咯，即係你嗰啲咁嘅嘢，即係你派你做嗰啲所謂全職嗰啲區議員，就係根本就好似係做嗰啲居民嗰啲廿四咁樣，就係想搞一啲唔想搞嘅嘢。但係通常所有議員都係有呢啲咁嘅嘢去做，但係始終都係應該要政治化少少，有啲立場。尤其是啲社會基尤其是社會嗰啲嘢咯，但係正正嘅睇到嗰啲區議會選舉，就係啲人就係唔想講政治，就係想講蛇齋餅種，邊個放得多，邊個派得多就邊個贏咯，即係嗰個觀念始終都係唔啱嘅。或者咁講啦，香港人唔係話唔想接受新嘢，即係。街邊小食幾多新幾個月咪瓜咗咯，咁佢哋接受唔到咩？接受到㗎。咁但係香港人係好難改變到固有習慣，應該咁講。習慣咗追無記劇，佢哋一定日日翻屋企追無記劇，睇下美國嗰啲電視劇得唔得？即係美國啲電視劇好睇嘅啫。咁但係佢哋唔會習慣咯。咁唔去習慣，咁佢咪唔會接受咯。嗱，咁樣講翻啦，咁大家對咁嘅呢個飄債飄償呢個行動啦，咁其實個結果出嚟，好多人都好失望啦。咁其實大家，你覺得呢個運動其實係咪真係好似外家人咁樣講話，真係 total loss 咧？阿 Victor 有咩？我就唔係咁諗，應該咧飄債飄償呢個嘢咧，係要睇社會上嗰個資源嘅分配到邊度，同埋幾多人得到嗰個基本嘅利益。才至可以決定嘅。如果佢個失業率越嚟越高嘅話，我諗即刻好多人上街。如果失業率係低嘅，個個又揾到錢嘅，咁想上街嘅。而且黃毓民嗰個理論就係、是、先有民主先可以有民生。大家嗰個嘅民生已經就唔使民主啦。嗰邊有一個讀者講喎，唔、係。我唔開名嗰啲喎，我唔緊要，都係冇開名咯，俾人拆而家。你話民建聯嗰啲派錢嘅作風值得接受嘅，因為大部分人都得到咁嘅利益，你可以減少社會上面嘅爭論嘅矛盾。咁你之後做咩講啊？做咩民主啊？你話一錢搞掂咪咯，係咪咁收聲咯？嗰、那個問題係嗰啲人佢唔明白，佢而家你代咗少少錢啦 ，OK？ 佢係通過咗呢一個假象咧 ，OK？ 佢喺背後咧做咗好多嘢，令你係其實係你係損失咗好多嘢。係啊，啱啊！佢係用咗即係
佢係用呢、這個制度或者唔同嘅方法咧 ，OK， 佢係剝削緊你哋，但佢表面上咧，佢係好似俾緊啲著數俾你，嗰啲齋啊、嗰啲蛇啊、種啊嗰啲係值咩錢啫？對於佢哋嚟講，佢哋剝削你嗰個係個大錢嚟噶嘛，係你嘅人權啦、啊，或者你嘅自由啦、啊，係嗰啲嘢係唔係話嗰啲少少錢可以換到噶嘛？講翻啊！主持提出嗰個問題，票債票償運動，其實要咁睇，你從真係喺數字上、喺數學上嚟講，完全係一敗塗地，係失敗嘅。但係要調翻轉頭，用一個反轉嘅角度去睇，喂，共產黨要投放咁多資源去對付你人民力量，而你人民力量喺六十幾個選區度 total 都攞到二萬幾票，其實呢個係一種喚醒，起碼有人醒，我會覺得係成功嘅，即係唔可以話我贏唔到議席啊，我有部分幾個選參選人連5% 都冇啊，要充公保證金啊咁，你嗰個只係數字啫嘛，數字上面你邊個有錢，好似阿 Andy 咁講，或者好似阿 Victor 咁講，你有錢。咁你買幾多票，你谷幾多數字都得㗎，係咪？即係好似人仔報道咁樣樣話，300蚊人民幣可以收買一張票，仲要乘車落嚟啦。咁你嗰個係數字上嘅問題啫嘛。咁如果你去到呢個地步，大家鬥錢多，咁嗰個唔係民主啊，唔係講緊政治。其實係起碼而家有人會知道，哦，有人民力量呢壇嘢，原來係。共產黨是有動作的，即是真的會關心民生那些人，他們會知道哇共產黨真的有動作。那當然民主黨死是應該的，即是你是沒有沒有人民力量，其實他都應該是會瓜的。看瓜幾多少。看瓜幾多少的嘛。那這個其實是不關事的。我覺得都是好像大舊講那樣東西，這個是不是一個輸贏的運動，是一個覺醒的運動，你是要看他是不是真的有睡醒的香港人。即係有啲可能話，喂，我真係冇辦法啦，棄保效應，我唔投民建聯，我唔投民建聯唔得啊！但我起碼冇投民主黨先啦。咁即係你起碼真係拉低咗，就算睇數字上嚟講，你真係有幾個民主黨嘅頭號人物係俾人拉低咗嘅。咁嗰個原因你唔好歸咎有冇人民力量呢件事，其實或多或少一定會有關係㗎。好似我頭先咁講，共產黨抌多咗資源落嚟。咁即係自然民建聯嘅勝算係大咗，相對地咪等於你民主黨係會有輸嘅機會大咗囉。咁你呢個係覺醒嚟㗎嘛，咁起碼就算香港人唔覺醒，起碼共產黨都覺醒咗啦，原來係真係要對付你班人嘅，如果唔係係會有問題嘅。咁我覺得呢個運動你唔可以用純粹去數字上嚟睇佢成唔成功囉。係要睇下人民對呢件事個睇法，究竟有幾多覺醒？真係有覺醒嘅時候，我覺得呢個已經係成功㗎啦。如果實際上嚟講，你哋有冇睇到美孚新村嗰單嘢？有美孚嗰單嘢真係。係啊，佢一選舉完之後，公民黨嗰個區議員幫咗咁多個月，第一個做被告嘅，一選完之後踢咗落台，選民建聯出嚟，你點搞你話？他哋唔需要成街嘅領種嗰啲嘢啦，中上階級啲人點解會去到呢個地步咧？哇！呢個係同阿爺，即係佢嗰個能力好有關係。人民力量嗰啲人應該點對付呢啲咁嘅情形先？五區公投效應咯，你有份參加五區公投嘅，佢就打你咯。咁而要。又唔好話諗住阿爺打邊個打邊個，即係佢可以打任何一個人都得。你而家有一日阿何俊仁突然間良心發現咁樣反轉頭反你共，咁佢阿爺一樣要打你何俊仁㗎。其實同個人物係唔關事嘅，係究竟有冇人會真係知道而家發生緊咩事？係咪真係一個覺醒？你話公民黨俾人打？咁只不過係因為佢俾人標籤咗，你係人民力量五區公投嘅一份子，所以我就要打你，打到你聽話為止。咁所以而家佢咪聽話咯，而家咪要割席咯。
咁佢咪成功咗咯？中共咪成功咗咯？即係某程度上呢個覺醒，佢未必一定要覺醒民人民噶，佢覺醒咗領導者，佢要用第二個板斧去對付你。咁你人民就自然會知道啦，因為領導者佢有動作嘅時候，人民一定會知道發生咩事。咦，咁你頭先啱啱啊提起公民黨要同人民劃清界線啦，即係 so called 割席啊。咁其實而家好多新聞都話啦，民主黨已經講到明，民主黨同民協已經講到明話要割席啦。咁其實坦白講，大家對於呢件事話割席呢一樣嘢咧，又有咩意見咧？阿 Rick 啦，講兩句啦，睇下你又即係就咁睇，你當你一個你係唔好講政治白痴啦，即係就咁講話我當睇新聞咁睇啦。你聽完之後呢個新聞，你又覺得有咩？即係覺得個腦其實點咧？咁樣點樣點解會有？七國咁亂咯，七國咁亂。之前我聽講黃毓民嘅，好似五年前都已經講過，即係根本佢哋就係想搞到局面係冇一個大黨，冇兩三個大黨，根本就係全部都係幾個細黨自己喺度打自己，咁佢就最容易控制咯。是不是即是 impact 了这个叫做黄毓民，刚刚你提黄毓民啦，咁他前几年有个文章就说民主党没有不分裂的本钱啦，咁其实是不是应验，算不算应验了呢？但是其实已经应验了，只不过是到而家 after 这个 moment, impact 出来啫。大家有咩事实未浮现啫，而家只是正正一个适当的时刻浮现了那件事实出来，其实事实是摆在那里。嗯大家好習慣泛民、啊、，OK， 但係事實上，即係習慣咗泛民，個個話爭取民主嘅就係泛民，咁佢自然就接受咗所謂嘅民主黨係民主啦。公民黨啊，其他仲有民協啊嗰啲，佢哋都會接受，習慣咗呢班人爭取民主，所以就接受佢哋係民主黨，唔係民主派。咁但係其實實際上係咪呢，就要引邊引述返你第一個問題啦、啊、習慣咗嘅嘢係咪可以接受嘅嘢即係還原基本部啦其實你係根本係接受唔到大家同一陣線㗎喎、哦、咁根本上喂你好似而家阿梁家傑話喂批評又唔得，批評我當你攻擊，咁呢個仲邊度係同一陣線啫，係咪即係咁你呢個共產黨嚟㗎喎，哦咁樣樣啦，如果真係話割席啦，其實大家喺即係喺呢度啦，你睇翻香港啦，其實係咪應該真係自己做自己嘢咧？即係自己嗰條路要自己行啦，就唔好理其他人啫嘛。因為嗱，民主黨就係嗰樣嘢啦，佢入咗中聯辦啦，咁個個好多人都係鋭住呢樣嘢嚟講啦，咁。即係民主黨又話翻人民力量破壞佢啦，咁即係如果好似學阿 Rich 話齋七國咁亂嘅喎，咁變咗如果好似大家覺得嚟緊嗱區議會選完啦，而家下一個已經開始各政黨都 prepare 緊嘅就係2012立法會選舉啦，咁其實大家覺得呢一樣嘢對於咁多個政黨嚟講，尤其是因為大家都係嚟自人民力量後援啦，咁你哋會點樣覺得人民力量其實應該可以做到啲乜嘢咧？係點樣做咧？嚟即係將佢哋個 message 點樣去帶到出嚟啊？我覺得我哋係唔應該改變我哋嘅立場，或者改變我哋一貫所做嘢嘅方法嘅咯。即係好似公民黨咁樣咧，佢而家就係俾人睇到咧，佢之前係做一套，而家失敗咗之後就即刻轉態。咁樣咧，係會令到咧佢原本之前嘅支持者咧好多流失噶啦。而我哋人民力量咧，係應該繼續做我哋自己相信嘅嘢。咁樣我哋不但只可以保持到我哋自己嘅支持者，我哋仲可以喺民主黨或者公民黨嗰啲對佢哋嘅黨本身嗰個 integrity 咧係冇，係唔滿意嘅。OK， 嗰啲人咧 OK， 我哋可以爭取嗰啲人嘅啲支持。爭取到那些人的支持之後呢 OK， 我們 就可以即繼續即我們可以慢慢壯大，即你說這個今次區選是雖然是一個失敗，即是一個行動上的失敗，但是呢但是實際上呢個 message 帶到出來，是啦，個 message 帶到出來，最重要是你有一個 message， 我們是可以
增加，我哋嘅支持者係有增加，呢樣係最緊要咯。OK， 所以咧對我嚟講咧，人民力量咧應該係某一啲，尤其是喺民主啊嗰啲咁嘅嘢咧，就一定要企硬嘅。我話相信啲選民就係即係就好中意企硬嘅，唯一即係民主黨啊、劉慧卿之流啊，就算公民黨都係啦，即係佢哋都開始就唔企硬啦，一開始就啲人就即係對佢有懷疑啦，係唔係啊？就係啦，所以咧，即係某一啲嘢就要企硬嘅。唯一咁泛民主派即係所謂割唔割席咧，即係我又好興趣就睇下未來喺議會。佢哋會唔會即係會大家游說大家就係捆綁式去控制政府咯？始終你唔可以話民主黨話百分百支持政府嗰啲嘢嘅，你係所以點解民建聯係保皇黨就係因為佢哋係 never say no 去對政府嘅。咁、okay. 如果你民主黨、公民黨都係會 say no 嘅。咁人民力量嘅亦都係會 say no 嘅，咁佢哋就係有合作空間啦。咁啊睇下就係未來嗰幾個月，即係有冇咁嘅 effect 喺度咯。即係我話梗係唔會信鬱敏，就係因為民主黨因為反對呢樣嘢，佢又支持政府，佢即係我話唔相信佢哋係呢種咁嘅人嚟嘅。佢哋都係企硬嘅喺政策上，但係如果佢哋都係企硬嘅，咁啊即係大家。都係有少少空作合作空間，雖然我就即係對選舉嚟講咧，合作咧係冇咩期望，亦都係冇咩必要。但係咧議會嘅都係有力量咯。如果係合作嘅話，咁即係話路線其實大家都唔覺得係有需要去調整 adjust 啦，但只不過就話係要所要調整嘅，只不過就話係某一啲細節上邊要調整嘅係 presentation。presentation， 嗯。其實而家好大程度上就係話，人民力量等於社民連，人民力量等於暴徒、爛仔、黑社會。喂，咁你要有 definition 啊嘛 ？OK， 咁如果你人民力量冇，咁就變成係冇 definition 噶啦。咁你係都係嗰一輩之流，但係你唔可以就係話我淨係盲目衝擊。咁你衝擊為咩先？就好似我哋一班支持者，我哋支持緊啲咩呢？究竟係支持黃毓民路線啦，定係支持人民力量啦，定係支持追求民主啦？即係呢個係要帶到一個好清晰嘅信息俾人聽，我哋究竟追求緊啲乜嘢？我哋唔係黃毓民路線，我哋唔係淨指人民力量支持者，我哋係要支持爭取民主嘅人。即係你好似我頭先咁講，如果你話阿何俊仁。而家突然間良心發現，佢反阿爺，佢要走去爭取民主，咁其實係歡迎噶。你繼續可以佔領你嘅道德高地，繼續啊承繼住阿祖師爺個位置嚇、啊，繼續第一佔係淨為第一大黨佔領嘅道德高地。咁但係你喺道德同埋倫理之上係真理啊嘛。你而家嗰個所謂道德高地，你行入中聯辦啊嘛，咁你嗰個道德就唔係真理啦。咁我哋其實應該係人民力量係要帶俾人民真係一個乜嘢 message。首先呢樣嘢好重要，唔係話爛仔，即係我哋唔係爛仔，唔係話盲目咁樣衝擊，我哋衝擊係有目的嘅，有他嘅，有焦點。我哋唔係話因為要鬧你而鬧你。咁我覺得有冇合作嘅空間？講真，其實。唔係話合唔合作嘅，係有冇必要合作咯？如果合作係大家個理念唔同嘅話，咁有咩必要合作啫？即係好似頭先咁講，我評論泛民其他黨派嘅人就係暴力，就係衝擊，就係打擊。咁其實咁即係唔使講嘢啦。咁仲合作乜嘢咧？係咪？你呢個係我啊覺得好有傷害嘅。同埋你如果自己嗰個路線係鮮明嘅話，咁你自然會有人跟隨。自然有人跟隨嘅話，我就唔需要你民主黨又好，公民黨又好，去成為香港第一大黨。你人民力量自己可以成為第一大黨，只要你有咁嘅信心去執政，即係我係要打倒你哋，我係有鮮明嘅路線，我要爭取民主，我就係要同政府對抗，同阿爺對抗。
咁你聚集到一，即係將呢個信息帶到俾民眾，而民眾係會習慣，開始習慣你哋掟蕉，原來 OK 嘅，都未掟手榴彈。咁即係講烏街係 OK 嘅，佢都未問候阿媽。咁即係開始習慣，然後接受，就會有好多民眾去跟隨你。咁自自然然你就可以成為第一大黨去執政，你自然就會攞到選票咯。咁但係呢個唔係一日兩日嘅事，係真係要坐低長期鬥爭，同埋大家真係要潛移默化。唔可以話我見到即係好似美孚咁，我見到有人去，我就去衝擊。喂，你衝擊乜嘢先？為咗乜嘢衝擊先？OK， 即係唔好完全就係話為咗我要去衝擊，因為政府講嘢，我就係反對派，我就係要係因為反對而反對，唔應該咁做。我覺得仍然要保留反對派嗰個角色，但係要有好明確，真係其次先明，要有好明確嘅論述，我反對緊啲乜嘢。等大眾市民知道，我唔係因為要反對而反對，而係話反對你呢個事係對事唔對人，咁你先至可以脱離爛仔、脱離社民連、脱離黑社會呢啲咁嘅角色，咁你先至會，你自然就會旗幟鮮明，咁就會有民眾去跟隨你咯。我覺得啲人咧反對係有理嘅，即係而家就話爛仔啊、黑社會啊。即係唔需要有反對聲音咁樣，咁其實係錯嘅。即係有陣時候政府嘅係，即係成日都會做錯事嘅。某一啲人係會受害嘅，某一啲人係受到啲不合理嘅對待咁樣。咁就有個反對聲音喺度嘅話，至少你嘅聲音，某一啲人嘅聲音可以有個渠道去傳達出嚟。即係如果唔係嘅，咁啊變咗大陸咁樣咯。即係你睇下大陸啦，啲人就上去北京去請願，即係啲人由鄉下要上去北京請願，跟住俾人抬咗去，即係有冇氣，即係喺有此理啦。我哋喺美國唔係好難啫嘛。如果你 city 有問題嘅市政府嘅，你咪去嗰個會議，去你嗰、那個去你公聽會度發表你嘅意見。你有幾分鐘每一個會議，你都可以表達你嘅意見，佢啲人一定要聽嘅。咁樣先至有反對聲音咯。如果你係冇反對聲音嘅，好似大陸咁嘅，即係有陣時點解貪污啊咁嚴重啊？啲人啊真係唔理啊，點解細路女啊俾人車死啊？咁啊有冇人理啊咁樣咯？就係因為啲人就開始已經唔理，即係呢種咁嘅態度，我哋係要改變嘅。好啦，聽到咁多咁正嘅 opinion， 咁正嘅論述，我諗我哋要唞一唞先，轉頭再講過。